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講啲 quadratic 嘅圖啦，同主要係 MC 題嘅。咁咧基本上咧 MC 咧主要有兩類型嘅啫。第一種咧就係判斷式題型啦，就係判斷個圖形嘅題型啦。另一種就係 solve 嘅，解呢個 quadratic 嘅圖嘅。咁全部都係集中喺 MC 嘅題目嚟嘅。我哋先睇2021年嘅第14題啦，MC。咁又係啦，俾多個 quadratic 嘅 equation 嚟啦，咁然後啦就問你邊一個啱啊，邊一個錯啊咁樣啦。咁啊有一樣嘢咧就係咧，我呢度都 highlight 咗噶，n 咧唔係 y-intercept 嚇，呢個 n 唔係 y-intercept，點解咁諗咧？因為咧我哋話啦，y 等於呢個樣咧，ax 二次加 bx 加 c 嗰個 c 咧先係 y-intercept。但係咧呢度咧係括住咗嘅，其實佢係唔止嘅，佢個 c 咧係嚴格啲嚟講係 m square 加 n 嘅，所以咧 y-intercept 咧唔係 n。咁但係啦，我哋再繼續睇啦嚇，佢話一定要啱噶啦，我哋先睇下啦，係咪 open upwards 啊？咁其實咧我通常就唔專登拆呢個嘢啦，好快判斷到噶啦。即係話咧咩叫 open upward downward 啊？就係 a 大過0啊嘛，係啱嘅。個 A 係咩啊？即係呢個 A 嘛。如果你拆開呢個括號咧，唔使專登拆啦，好快諗到啦，係正 x square 嚟嘅，正 x square 嚟嘅。咁正咧，咁即係大過0啦。咁 upward 啱㗎，一定啱嘅一。咁基本上咧，你2都唔使判斷㗎啦。個 y-intercept 係咪一定 positive 啊？唔一定㗎，因為頭先咧 y-intercept 咧，我哋專登講咗，理論上咧根據翻呢一題咧，你自己拆開佢咧，其實咧應該係 m square。加 n， 佢唔一定係正數嚟㗎，因為咧佢冇講 mn 係正定負啊。n 如果係好負嘅話咧，就可以計到呢個係負數㗎。咁但係咧 MC 題去到呢個位啦，你證明到一係啱咧，唔好嘥時間諗2啦，諗埋個3啱唔啱就算啦。好啦，佢係咪穿過 nm 啊？乜叫穿過咧？嗱，呢個好多時你哋就唔知啦。咁 MC 咧就唔使好似 long quest 咁煩咧，又要咩 left hand side right hand side 咁樣判斷啦，真係代個 nm 入去咯。x 等於 n，y 等於 m， 代邊度啊？代入嗰條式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啦。如果你代入去咧，你哋最中意咁樣寫啦，我就用你哋嗰種寫法啦。m 係咪真係等於咩啊？係咪真係等於咧 n 減 n 嘅二次方加 n 啊？係咪？係咪啊？係咪等於啊？呢個就重點咯，就係睇。咁你其實一睇就知唔係㗎啦。不過你拆埋啦 ，m square 減2mn 加 n square 加 n 呢兩個嘢點樣可以一定啱啊？一定 true 啊？即係話點樣一定相等啊？呢個好似唔一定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 must 啊嘛，佢要 must 啊嘛，咁所以呢個都係錯㗎，錯。咁所以答案就淨係 A。咁我哋再睇2022嘅第四題啦。咁咧2022嘅第四題咧，就係嗰啲我頭先講啦，另外一類 solve 嘅題型啦，解 quadratic。其實佢係 quadratic 嚟嘅喎，其實咧你拆咗個括號咧就係 x 二次喎。咁但係問題啦，哇，唔通我哋真係去慢慢拆咗佢再計，好難㗎嘛？代數啦，唔好嘥時間啦，代個 c 落去睇下啱唔啱咁樣咯。代個二 c 落去睇下啱唔啱咁咪得咯。又或者方法一啦嚇，呢啲題目方法一，頭先就話代答案，代 A、B、C、D 入呢一條式度。方法二啊，咁咪試咯，試下都係 A、B、C、D， 就譬如我哋如果代個2 c 入去個 x 度睇下啱唔啱啊？係嘛？代個3 c 落去睇下啱唔啱？乜叫啱唔啱？即係左手邊會同右手邊係一樣嘅嘛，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咪啱咯。個方法二咧就係點啊？方法二咧就係叻個 c 係一個數，叻個 c 係一個數，再解方程。譬如叻個 c 係咩咧？嗱，又係啦，代個 c 係1咯，一得唔得咧？係 OK 喎，4個答案唔同就得噶啦嘛。咁如果代 c 係1嘅話，即係呢個2啦、3啦、1同3啦、2同4啦，咁4個答案都唔同嘅話咧，咁其實係 OK 嘅喎。即係話代 c 等於1係數。
咁咧我自己咧我就會選擇用 method one 嘅，因為我唔想再代個 c 再去解方程啦。好啦，咁啊二 c 你試下代入去先咯，二 c 咁其實我就想代入去啦嚇，二 c 減 c 嘅 c，好快咁樣計一計啊！如果二 c 就會係咩啊？c 乘負二 c 等於 c 乘代二 c 啊？sorry 代二 c 應該係負 c 喎，係咪 c 啱啊？sorry 我睇錯。咁啊 c 乘負二 c 喎，二 c 啱喎，咁二 c 啱咧，正啦。B、C 唔使試啦，試埋個四 C 係咪都啱？不過咧，其實通常有兩個答案嘅 quadratic，通常啦，咁我試埋啦。四 C 我哋就代入去啦，三 C 乘零喎，四 C 減四 C 喎，係咪等於三 C 減四 C 即係負 C？不過唔係重點，因為都係零。啱喎，啱咗，四 C 都啱啊，咁所以答案咪 D 咯，咁樣代。咁係好簡單嘅啫，呢啲題目係一定要攞到分啊，確保自己攞到分，代嘅啫，極簡單代，唔好呢啲都錯失咗得分嘅機會。咁然後咧，2022嘅第10題啦，又係睇圖啦，嗰啲題目啦，又係問你邊個啱啦，係嘛？好煩嘅，即係不過咧就其實唔難判斷嘅。Open upward 先，open upward 係嘅，好快睇到噶啦，因為咧佢係一個 quadratic 嚟嘅，又係呢啲樣 x。負 x 乘負 x 咧，我就只需要諗拆括好嘅話咧，負 x 乘負 x 咧會變正 x 二次嘅，正 x 二次嘅，正啊嘛，咁係咪 open upward 啊？係咪啊？乘埋咗佢咪正 x 二次咯，咁咪 open upward 咯，咁一係啱啦。好啦，兩個 x intercept 係咪兩個 x intercept 啊？係咪有兩個 x intercept 咧嚇？咁我哋咧就 hk 係 real constant 啊，係 constant 嚟喎。咁咪有 h 同 k 嘅 intercept 咯，係嘛？即係話咩叫 x intercept 咧？就係話 y 等於零啊嘛，嗰陣啊嘛。咁即係話零等於 h 減 x，k 減 x，咁咪 x 咪等於 h 我話 k 咯，係嘛？佢可以 h 或者 k 咯，係啦。咁喺呢個情況下咧 ，h 同 k 咧應該係唔同㗎喎。同埋一樣嘢，我哋肯定 h 同 k 係唔同數值嚟喎。因為咧佢話 hk 細過零，即係話咧呢個好特別嘅喎。hk 細過零咧，即係話可以 h 係正 ，k 係負，或者 h 係負 ，k 係正。咁一正一負嘅一定要先至會細過零。咁即係兩個數值唔同㗎，咁所以兩個 x intercept 都啱㗎。第三 y intercept 係正數係咪咧 ？y intercept 咧，我哋又唔使將拆㗎 ，x 除乘 k 咪就係 y intercept 咯 ，h 除乘 k 咪就係 y intercept 咯，係嘛？即係話呢個 hk，咁但係 hk 係咪 positive 咧？錯嘅喎，係嘛？因為 hk 係話細過零喎，咁就錯嘅喎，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A 啦。好，咁再睇2023年嘅試卷啦。2023年嘅第10題又係嗰啲判斷題啦。咁呢題易啲嘅判斷題啦，簡單嘅。Open upward 唔使諗啦，正數啦，呢個 x 二次啦，正 x 二次啦。嗱，點樣先會 open downward 咧？如果呢個係減好，佢就 open downward 噶啦，係嘛？就會負 x 二次啦嘛。唔係喎，佢就係問 open downward 喎，sorry。佢嘅題目係講 open downward 喎，但係呢個啊 open upward 喎，咁所以錯㗎呢個。x intercept 係3咧，麻煩啲啊。y intercept 我想講咗 y intercept 先。y intercept 唔一定係5㗎，唔係代表呢個啊。記住呢一個不是 y intercept 啊。再講多次啊，不是 y intercept 啊，不是啊，你要拆開咗佢㗎。拆咗咧就 x 二次減 6x 呢個2拆啊嘛，我哋咪拆咯，加14。y intercept 係14啊，咁呢個得錯啊。x intercept 係咪3啊？係嘛？你就係即係意思即係話代個 x 係3，y 係咪0啊嘛？代個 x 係3，y 係0，好明顯唔係啦。x 係3嘅話，y 係5啊，又錯，咁答案係 D 啊。個圖係咪穿過3、5啊？
係啦，就係話咯，x 係3嗰陣，呢個唔使理啦，y 咪就係5咯，計到嘅喎，咁所以係 D 咯。咁再繼續落去啦，呢一年咧，2023年咧就有一題咧 Section B，但係其實唔係好 quadratic，不過我都想講埋嘅。Section B 先考喎，我發覺係咩咧？就係講個 vertex 啦，個頂點啦。咁喺講 vertex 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想講啦。喺 quadratic 嘅 vertex 咧，我都想大家如果你 aim high 嘅話咧，記咗呢兩個嘅。其實係 computing square method 係得出嘅答案嚟嘅，就係話 vertex 嘅 x 咧就係負 b over 2a，vertex 嘅 y 坐標咧就係負 delta over 4a。咁 delta 大家熟啦，係 b square 減 4ac。咁啦，呢個咧你 aim high 嘅話咧，呢個我覺得都有用嘅，都真係。好啦，我哋嚟啦。vertex 嘅 x 坐標係咪 m 啊？咁你咪睇翻負 b over 2a 咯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咧負 b over 2a，咁就應該會係嗱，同埋咧佢仲加多一步嘅，唔好意思講漏咗，佢係 y 等於負 f3x 嘅講緊，但係呢個係 fx 嚟嘅，所以你要先揾咗 y 等於 f 負 3x 係咩先嘅，所以係3，你要好煩啦，呢個係勁煩啦。y 等於負 f3x 嘛 ，f3x 就係咩咧？3代個 3x 落去，加18m3x 加廿係代個 x 啊，所以咧個 m 唔好理佢啊，間硬嚟啊呢個就好啦。咁你應該會計到咧，計一計就會係3歸9 9 3 27啦，負27 x 2次，跟住咩啊？3 3 8 24負54 m， 跟住然之後咧就會減22 m 2次，我漏咗個 x 啊，係啦，我漏咗個 x 係咯，咁我寫翻咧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 y 等於負 f3x 啦。咁之後點啊？就用翻呢一個公式啦，睇下 x， 即係睇下1同2可以好快判斷到。好 x 先 ，x 係咪啊？負 b over 2a， 負 b over 2a 27 sorry。咁係幾多咧？篤一篤 cal 啦，呢個位，咁你發覺係負 m 嚟嘅喎，係負 m 嚟嘅喎。咁點啊？負 m 即係代表唔啱咯，唔啱咯。好啦 ，y 咧，今次 y 又點諗啊 ？y 又麻煩啲啦，要 delta 添啊，仲要出動到負 delta 啦。delta 係幾多咧？我哋先計一計 delta 先。delta 等於負54 m 減4負27乘負22 m 2次，咁啊篤 cal 咯喎，54 square， 跟住然之後減嗱。如果你覺得呢題煩咧，係可以 skip 咗去飛下一題啊，喺條片度飛咗去。咁呢條我純粹經過講一講嘅啫。咁係 aim high 嘅同學咧，就可能知道下啦。540啊，好啦，咁啊，然後咧咁就會係負540 m 2次啊 ，over 4a 啊，4乘負27，咁係幾多咧？540除4乘係5啊 ，m 2次啊，啱啊，2啱，咁爭個3啦。其實咧我頭先就蠢咗嘅，其實2咧係唔使嘥時間去證明嘅，因為咧1都錯咗嘅話咧，咁做乜仲要判斷個2啊？哎呀，咁啊呢個係 MC 技巧啦，記住啦，唔好再嘥時間去判斷個2啦，直接睇個3啦。個 SS of symmetry 係咪 x 加 m 等於0啊？其實咩叫 SS of symmetry 咧？你可以理解埋啦，直線即係話咧一個拋物線啦，佢會有條對稱軸，就係呢條對稱軸，呢條叫 SS of symmetry。咁佢個 equation 係 x 等於 h 嘅，應該係 h 就係嗰個 vertex 嘅坐標啦。咁係咪 x 等於 h vertex x 坐標嘛？咁係咪啊？係喎，因為呢個咧，我拆翻呢個咧係講緊 x 減x等於負 m 喎。
仲記得頭先我哋係咪計咗負 m 啊？個 x 係計咗負 m，咁所以呢個係啱嘅喎，呢個係啱嘅，咁所以2、3都啱嘅，答案就係 D 啦。咁就係呢一題啦。咁我哋再睇2024年嘅第7題啦。好，又係呢啲好簡單嘅判斷題啦。咁基本上都係嗰個方法嘅啫。代數啦，今次我會用代數大法啦。代咩好咧？係嘛？代咩好咧？如果咧有問題嘅，你代1咧應該就出事嘅。係啦，點解代1會出事咧？因為呢會撞咗答案啊。係啦，你代1嘅話咧，呢個係0同埋3，呢個都係0同3，咁啊代1唔係咁好 M，咁所以都係啦，你代就代其他都得㗎。咁代啲咩好咧？我又睇下先啦。代2就 OK 喎，其實代 M 係2，咁呢個就會係1啦，呢個係負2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就會係1啦，呢個係2啦，咁呢個係負1啦，呢個係負2啦，呢個係負1啦，呢個係2，咁冇一個答案重複咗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你咪試下代翻落去咯 ，x2 次加減 3x 等於1嘅2次啦，代咗2啊嘛，減3乘2減1。咁啦，你整靚條數佢咧，formula 1噶啦，直接嚟係咪1嘅2次減3乘1負2？咁所以 formula 1啦，我直接嚟啦，我唔嘥咁多時間啦。咁就計到2同埋1係咪？咁邊個係2同埋1啊？咁答案咧就會係 B 啦，好快啊，係咪？咁啊唔係好難喎，唔好俾佢逼到喎。你代個 M 嗱，唔好立亂代1唔得啦，咁先要代 M 等於2啦。M 等於1咧就拜拜啦，係小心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我哋2024嘅第14題啦，又係判斷式題型啦，咁又係唔難嘅啊，唔難嘅。咁啊，open upward 就係咪咧？係啊，因為佢個 A 咧係2啊，係咪啊？誒，咁啊完成噶咯喎，係嘛？咁啊已經搞掂咗噶咯。不過咧就都講一講啦，你可以自己試下拆一拆啦。y 等於呢個咧，嗱點拆咧？其實咧你要知呢樣嘢㗎，我覺得都幾好用嘅。拆括號咧又冇立亂拆，其實係一模一樣嘅。6減 x2次同 x 減6次係完全一樣㗎。咁所以咧你好快就可以拆到啦，係咪？但係咧我就所以好快觀察得到咧，佢係 open upward 啦。因為咧呢個就2乘 x2次減12x 加36減7。你咪好快睇到咯，2x2次減24x，咁係幾多咧？係嘛？2乘36減7，咁啊，而家加65，係嘛？咁之後咧，你就好已經知道 A 係啱啦。咁啊，點解唔穿個 x 軸啊？唔穿個 x 軸，你咪 formula 01咯，係 math error 啦。y-intercept 係咪-7啊？65唔同負7，咁啊錯啦，又係負7又錯啦。係咪65啊嘛？咁呢個錯啦，formula 01啦，你可以。咁啊，係咪穿個負6負7啊？你代個負6落去計下個 y 係咪負7？咁唔係啊，咁啊唔啱咯。咁就係咁樣做啦。再睇埋最後一題啦，2025年嘅第5題又係呢啲啦，又係嗰句啦，可以點啊？代個 k 咯，代 k 係咩好啊？啊，代個 k 係咩好啊？咁代1咯，1得唔得啊？試下睇下，1嘅話負2啦，呢個負2啦，咁冇問題嘅喎。呢個負2啦，0啦，都冇撞喎，4啦，負2冇撞喎，4啦，0，冇一個撞咁就得啦，代個 k 係1咯。咁可能有啲人話代 k 係0得唔得咧？其實呢題好似代 k 係0都好似係得嘅，其實咁啊冇所謂啦嚇。咁你咪 formula 01嚇，代個 k 係1咁樣計啦嚇。咁你計咗啦，呢個 k 係1嘅話咧，就1嘅2次減2減3，係咪？咁樣咧就負2同埋1啊，x 等於負2
我話一啦，篤 K 就係方明一。咁負二同一，哇！誒，我係咪有啲嘢代錯咗啊？頭先我係代一，係咪啊？負二同撳多次計數機先啊！方明一，一減二減三。啊，負二同埋負二啊，sorry，我就撳錯咗。負二同負二，咁啊，所以答案係 A 啊。負二同負二兩個，負二我啊負二。咁咧基本上就係咁樣做噶啦，呢啲好簡單噶啦。不過就好似小心啲咯，頭先我心急就會有機會撳錯咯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呢啲題目就做熟一定要攞噶啦，Level Two 題目。咁除咗我頭先講嘅有一題第35題嗰個 Vertex 嗰題咧，其實純粹打大一，佢唔係 Level Two 題目嚟嘅，係啦。咁其他咧都要做到嘅，就係咁啦。好。